翻到嚟唔知第幾屆香港工業金廠獎嘅直播現場，咁接下落嚟就要頒呢個終身成就獎啦。講到呢個咁受大家尊重嘅獎項，相信大家都會諗起三個字：川膠花。原名手工川製塑膠花，1950年中期出生喺香港。由於當時塑膠花喺歐美國家大受歡迎，所以塑膠業一舉登上香港製造業最大行業之一。當時嘅川膠花、剪線頭、整錶帶同裝電芯被合稱為四大天王。有請我哋嘅得獎者川膠花。膠生可唔可以行快少少呢？ Many unbearable hours later。多謝，我仲記得1960年嗰陣，香港嘅塑膠花廠只係得557家，去到後尾1972年突然增到3359家啦。嗰時我哋香港製造賣到全世界啊！後來啲單多到啊，廠家要將塑膠花嘅加工外判，啲基層大眾由此受惠。不知幾多阿媽就喺屋企度咁穿大個仔啊！阿嘉誠哥啊，都係咁起家噶。不過時移世易，去到70年代尾，香港本地啲人工、啲廠租乜鬼都貴晒。香港製造業就由舊時不一般變成不一般，十有八九都北上搬晒去到成本更低嘅中國內地啦。搬下，從事製造業人士由80年代佔咗本地就業人口42%，去到家陣都唔夠3%。唉，我哋老啦。聽講最近啲高科技嘢，咩收音機啊、Walkman啊嗰啲呢？唔好意思，其實嗰啲都係舊嘢嚟噶啦。都已經喺早幾屆度攞過終身成就獎噶啦。家陣香港唯一嘅工業巨星咧，應該都得翻數碼噶啦。係咩？咪嗰啲科技啊，咩大哥大啊嗰啲啊？係啊，我哋廣告翻又繼續啦。